除咗內服，我都用緊有活髮功效嘅洗頭水。我成日染髮漂髮，以前吹頭嗰時頭髮就斷到成地都係。我而家就用緊呢隻日本超紅嘅 Himawari 向日葵活養健髮洗頭水同埋護髮素，真係同我用開嘅洗頭水完全唔同。第一次用已經有驚喜，洗完第一下摸落去，頭髮滑到好似敷咗 mask 咁，柔順度真係 double 咁返嚟。以前梳幾次先至梳開嘅頭髮，而家一梳就搞掂晒啦。仲冇再亂翹毛躁呢啲問題。香港咁潮濕，通常出街俾風吹完個頭就會炸晒毛塌晒。而家嘅頭髮仲可以 keep 到個造型，唔怕走樣。最正就係佢有花香同埋果香味，洗頭嗰陣就好似做緊 SPA 咁樣，心情超級治癒啊！用咗幾個禮拜，我發覺吹頭嘅時候跌落嚟嘅碎髮少咗好多，頭髮望落去都強韌咗，仲有返啲生命力。成分方面最正就係佢係天然向日葵配方，喺髮絲表面形成天然嘅保護層，有效鎖水同埋防毛躁。最重要佢係無矽成分，用完之後頭皮超級清爽無負擔，好啱香港濕焗嘅天氣用。佢仲有埋旅行裝，帶出街或者去旅行就唔怕酒店嘅洗頭水唔啱用。啱啱仲見到佢出咗冇名嘅限定版，好得意啊！